大家好啊！又到過年啦，咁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就係每到呢一種嘅大時大節呢，都要經歷一番呢個噪音嘅精神折磨，同埋呢個審美嘅暴擊。咁今期呢，係想吐槽一下而家廣州呢一個文旅嘅一啲現狀啊。咁啊，理論上其實大灣區呢邊嗰個旅遊項目上邊嘅 GDP 係全國 number 1嘅。咁啊，我覺得第一個原因就當然就係因為我哋廣東嘅文化同北方係好唔一樣，咁所以無論我哋做得好唔好，其實佢哋嚟到都係覺得好有新鮮感嘅。但係更加重要嘅現實就係佢哋嚟其實唔係過嚟欣賞廣東文化嘅，佢哋過嚟只不過係工作，過嚟開會出差或者一啲商業嘅活動。咁我本來以為係天下烏鴉一樣黑，即係全國都係做得咁差嘅。咁但係去過外邊旅遊之後，你又發現其實而家文旅係一件好卷嘅事。尤其舊年我去咗一轉呢個雲貴村，你會發現 even 係雲南啊或者重慶啊呢啲地方，佢肯定冇我哋咁有錢啦。但係佢哋嗰個文旅嗰個文化營造嗰個氛圍係絕對好過我哋。咁呢個其實係非常之唔合理嘅，即係如果用 GDP 嚟講，用有錢嘅程度同埋文化沉澱嘅程度，我哋冇可能差過佢。但實際上放諸於全國，你會發現我哋呢一塊好似缺失咗咁樣，即係。好似例如話太平年入邊，佢哋講呢個錢塘，佢哋講呢個北宋，但佢哋完全跳過咗我哋南漢呢一個部分。跟住你再睇而家流行嘅嗰啲古裝啊，嗰啲文化，你會見到人哋嗰啲唔知咩廣西咩博物館啊，河北乜嘢博物館啊，都出好多周邊好多好有趣嘅嘢。但係我哋呢邊好似仍然都係一啲飲飲食食啊，好似一片空白，永遠喺一個低層次嘅領域入邊無限地重複，但係我哋好似冇辦法再往上一層去探索咁樣樣。咁所以我最想問個問題就係點解可以做得咁差嘅呢？可能過咗10幾年呢個打壓粵語之後，佢哋終於知趣啦，就意識到呢個問題很嚴重。咁前嗰輪嗰個唔知咩市長就提出咗話要守護粵語啊，都係我哋嘅責任啊咁樣。咁啊，首先一個問題就係你冇道過歉先，即係過去你就話咩講粵語係唔文明嘅行為嘅呢件事，你都冇道歉過。咁我哋憑乜嘢承認你係認真想做呢件事嘅呢？有啲思想比較積極向上嘅博主呢，佢哋就表現得好感動啦，講咗10幾年佢終於明啦。但係我係一個好悲觀嘅人，所以我係唔好信佢會有可能落實到。即係例如話你幼兒園嘅一啲教育咁樣，咁可能個老師都係外省嚟嘅，咁你邊度揾咁多本地人去教咁多小朋友呢？同埋有好多小朋友佢已經定型咗，你想改都係改唔到嘅。咁幼兒教育出嗰啲教材，你有冇辦法做出嚟？或者你有冇辦法去翻譯唔同嘅卡通片，用翻粵語嚟配音？呢個省台配咁多極度無聊嘅國產劇，點解你唔可以使啲時間去配一啲真係細路仔睇嘅粵語嘅節目呢？而我覺得最大嘅可能，佢用嚟交差嘅方式就係犧牲一個公園嘅可能某一個角落咁樣一條走廊或者一個區域，跟住用一啲廣東話特別有嘅詞語啊，將佢哋貼出嚟大大隻字咁樣，嗱就等於交咗功課啦，等於做咗嘢啦，一定係咁樣做嘅。更加大嘅危險，我覺得係呢班老嘢喺上邊可能連拼音都唔識打，跟住佢哋唔知道乜嘢叫做文化，點樣去傳播文化，更加唔知乜嘢叫做廣東嘅文化。尤其前段時間大家唔好唔記得就係嗨 Young 廣州嗰件事。呢個項目佢肯定係揾全市最 top 嘅人去做呢件事，咁唔通呢個項目入邊一個識粵語嘅人都冇？定係呢啲識粵語嘅本地人佢根本冇一個發聲嘅機會，佢根本唔敢提出嚟呢？更加好笑嘅就係呢份報告入邊仍然喺度提出緊呢一個要弘揚呢個粵曲啊、粵韻風華呢啲咁嘅嘢，即係我真係諗緊。諗呢件事出嚟嗰個人，佢呢20年有冇上過網？即係佢係咪唔知道而家啲後生仔係中意啲乜嘢？你今時今日仲喺度提嗰啲乜鬼嘢粵曲，有鬼人知咩？即係你起碼都講下呢啲點樣揾阿張敬軒翻嚟開 show 啊，或者講下黃霑都好啊。即係你講啲咁嘅嘢係，你覺得佢同呢個世界係脫節咗20幾年嘅感覺。所以見到呢單嘢，我係有一個不祥嘅感覺，就係我哋所剩不多嘅呢一個文化沉澱，可能會面臨一個更加深層次嘅破壞。
咁可能你哋係完全唔好奇啦。咁我以前呢，其實有好長一段時間係做嗰啲展覽類型嘅平面設計師嘅。咁呢度可以用一個設計師嘅角度去同大家分析一下呢啲咁嘅文旅嘅項目有幾咁撲街。咁因為每到過年過節呢，見到路邊好多呢啲印刷嘅物料呢，就忍唔住呢個職業病發作，就係好想吐槽嘅。咁呢兩張呢，就係今年2026年荔灣湖公園嘅呢個水上花市嘅製作嘅效果啦。咁其實第一眼睇都係叫做過得去嘅，唔算太醜樣。例如話佢用咗粉紅色啦，即係相對嗰啲大紅大紫就已經係有啲春天嘅感覺，有啲fresh 嘅感覺就已經好啲噶啦。咁但係其實呢個位佢擺咁多嘢，你會覺得好亂，好難出片，好冇呢個整體性。咁先講下呢個門樓啦，其實佢都有好多調整嘅空間嘅，例如取消咗佢，因為呢個位佢唔係一個 entrance 嘅位嚟嘅，即係你無啦啦棟個門樓喺度咁樣，唔知做乜嘢。但係你既然要做，就唔該你做好啲，即係你會見到嗰啲花同埋嗰個左右嗰6個字係打交嘅。即係同埋嗰6個字其實係廢話嚟噶嘛，來荔灣過大年咁，你都堆砌到咁嘅地步，你仲需要講呢啲字？咁呢啲字其實係一個 nonsense 嚟嘅，係冇意義嘅文字嚟嘅。咁再加上下邊你會見到有個圍欄咁樣擋住，咁其實你係咪想出片呢？如果你出片嘅話，點解又要堆個咁嘅圍欄喺度？即係你喺廣州旅遊呢，你會成日見到一個你覺得都幾值得出片嘅位呢，佢唔係堆個垃圾桶，就係堆條咩電線桿出嚟。咁另外一邊就係你見到呢啲咁嘅船仔啦。咁其實肉眼咁望過去，你都覺得幾好睇，幾壯觀嘅。除咗塑料感多咗啲之外，咁最大嘅問題就係有啲 too much 啦。即係你會見到你個 title 已經寫咗係乜嘢水上花市，其實你唔需要再不停地強調我係一個水上花市。即係你會見到好多好冇意義、好無腦嘅重複喺呢個項目入邊。咁去到公園嘅內部一啲攤位，你會發現呢個問題係更加嚴重。即係前面嗰個可能只不過係冇咁好睇。咁去到公園內部呢啲攤位絕對係一種犯錯嚟嘅。例如下邊呢一張啦，佢又係無限重複咁樣將呢個項目嘅名放喺最顯眼嘅頂端，咁而將人哋嗰個鋪位嗰個名就放咗喺下邊。咁只要一有人行過呢，就會擋住。咁呢個係非常之唔合理。呢個正常人有腦嘅，你都會將人哋個鋪位個名放喺上邊。咁人多嘅時候，你先可以揾到間鋪噶嘛。亦係同樣嘅理由，就係你已經行到入嚟喺呢個時間呢個位，佢擺到咁，佢肯定係花街。你有乜必要再一次咁樣重複咁樣放呢個花街嘅項目名喺個頂嗰度呢？咁去到上面嗰一張啦，就係你覺得粉得有啲過咗頭啦。咁佢又要將嗰啲咩過年嘅祝福語咁放喺下邊嗰個圍板度，一樣就係無腦重複同埋會有遮擋。咁有乜必要去印刷去做一件咁嘅事？人哋喺度租個位，佢自然有啲物料想要自己放，到時佢都會擋住。咁點解要浪費時間去做呢件事呢？更加嚴重嘅問題就係你見到上邊係一個線形嘅牌匾咁嘅嘢啦。咁佢係用嚟放人哋嗰個品牌嗰個logo 或者個名嘅。咁呢個其實係廣白嚟嘅，冇話唔講得。但係呢個位佢喺展示功能上面係完全失效嘅，因為就算你咁睇，你唔行近去睇呢，你都認唔出嗰個係廣白。咁呢個位佢應該係留白，或者起碼換另外一個顏色去遷就佢嗰個突出。即係有時候你既然使咗錢去買個位，好多時候甲方爸爸嗰邊係會要求就係我嗰個 logo 要展示清晰咁樣。咁由此可見呢啲咁離譜嘅錯誤點解會過審呢？就係甲方爸爸缺乏常識，就係佢可能係強行要求，即係如果係設計師自己諗，佢係唔會咁樣諗嘅，就係一定係甲方爸爸強行要求畫面一定要豐富，就係因為你例如話將嗰個效果圖放入嗰個 PPT 入邊嘅時候，你係唔會覺得佢係無腦重複嘅，因為你淨見到一個啫嘛。咁但係佢見唔到諗唔到嘅就係你一排過嘅時候，同樣嘅信息無限地重複，佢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咁再嚟呢一張呢，就係一個指示嘅路牌啦。咁睇清楚呢一個所有嘅主視覺，主視覺就係一個畫面入邊會集齊晒呢一個項目所要用到嘅所有嘅元素。咁我哋睇到啦，有隻馬啦，有啲水彩嘅花啦，跟住有個項目嘅名咁樣，有啲燈籠。好明顯呢個係一個好不倫不類嘅拼湊嚟嘅。首先呢個只不過指示牌，佢有乜必要係咁喺度重複呢一啲項目名嘅元素呢？你只要指到嗰個方向就係啦。所
所以佢又係塞好多好冇用嘅信息俾你。咁啊，另外就係你見到啲元素其實同春節係完全冇關係嘅，即係你見到呢啲水彩嘅花，冇理由係水彩，係應該用水墨嘅中國傳統花字係噶嘛。咁啊，另外隻馬又更加牽強，人哋嗰啲馬起碼係一隻奔跑嘅馬，一啲書法畫出嚟嘅馬，佢點會係放隻木馬喺度嚟預示馬年？所以呢個好明顯就係唔知邊度單咗一個水彩畫嘅模板出嚟，跟住再加啲中國嘅傳統元素，咁強行砌成一個畫面。咁你諗下，一個即係過年咁重要嘅一個景區嘅一個項目，佢都可以做到咁嘅樣。咁另外再睇呢一張呢，係比較早啲時候我路過沙面度見到嘅一個唔知乜嘢熊掌藝術節啦。即係你讀咁多年書，你冇見過熊掌係作為一種即係文化鑑賞嘅植物，你應該都冇見過，因為我都冇見過。咁啊，老實講呢，一個主視覺嘅畫面係唔算難睇嘅，只不過你係諗唔明點解要做呢個咁樣嘅項目啫。跟住就係兩排有10幾廿張呢啲，我唔知係 S 剪架定係乜嘢剪架貼出嚟嘅好多嘅文字啊、圖片嘅內容，就係你一睇就係知道係嗰啲企業內部溝通嗰啲文件，或者佢哋吹水用嗰啲 PPT， 跟住佢哋夾硬就貼咗出嚟咁樣。其實公眾有冇義務去了解呢啲信息？呢啲又係一啲冇效嘅信息，你做乜嘢要傳遞俾大家呢？咁你應該要浪費咁多錢嚟印啲咁無謂嘅嘢呢？咁然後就係再褪後啲，你會見到呢一個場地入邊嘅其他元素啦。佢哋好似係各自 solo 出道咁樣，係完全唔關大家事，即係你係諗唔明點解無啦啦會堆一堆咁嘅嘢喺個沙面嗰個廣場入邊。跟住你見到又係下邊嗰個咩雕像呢，你見到佢堆咗好多沙包喺度，即係你係唔做，你一做就做好啲，咁你又堆啲沙包喺度，咁係乜嘢意思呢？咁最離譜就係我覺得係最下邊呢一張啦，咁佢就係提示呢個廣東園林乜乜乜乜乜咁啊，邊個建設嘅，邊度攞嚟嘅花咁樣啦。咁但係你好明顯見到呢張唔係廣東園林嘅圖，呢張係江南園林嘅圖嚟嘅。佢連廣東園林同江南園林都分唔清楚，佢好意思放出嚟？至少喺一個設計師嘅角度去講啊，廣州文旅嘅失敗就係因為甲方爸爸呢個用 Miss Mo 嘅講法就係好似冇受過教育咁樣樣，即係完全冇呢個審美嘅沉澱同埋審美嘅常識。即係好多時候做設計師好痛苦嘅事就係你諗唔明自己做嘅嘢係有乜嘢意義。即係你想做一件正正常常合情合理嘅事，你都要用好多嘅力氣去同你嘅甲方 battle， 而且佢通常都係唔會聽嘅。到而家為止，其實好多嘅甲方爸爸嘅審美理解就係我展示嘅呢兩張圖咁樣，即係佢哋嘅理解唔會覺得係張圖片壓縮咗或者啲顏色太過衝突，佢嘅理解就係睇下有個廣州塔，成個 CBD 內容幾咁豐富，再加上我嘅文案真係犀利，例如話下邊呢一張就係最常見嘅一種配色嘅組合，咁啊呢種熟悉感係會令到佢更加容易會取用呢個方向。另外一個我覺得廣州文旅失敗嘅原因係因為廣州太有錢，即係太有錢係一種好短時好即刻得到嘅效果。你有錢去拆咗好多舊嘅嘢，又去重新起過咁樣樣。咁你再望下佛山，肯定冇我哋咁有錢，但係你會發現佛山佢係有嗰種自然嘅沉澱。而你喺廣州望，你就覺得老城區就係一個巨大嘅工地，你呢邊係遊人如織嘅步行街咁樣，嗰邊就係咁篤喺度挖緊地咁樣，跟住就係成個老城區有一種天一半地一半，一半新一半舊，不倫不類嘅一種怪物嘅組合。跟住你見到好多所謂嘅著名嘅景點，其實係對於本地人嚟講，你明明睇住佢起出嚟，但係佢而家唔知點解會變咗一個展示廣州文化嘅地方，但係你對呢個物體其實係完全冇熟悉感。即係我覺得呢個文化嘅氣質係需要時間嘅沉澱，但係好似廣州嘅有錢令呢個沉澱冇辦法生成，佢未沉澱你就已經拆毀咗佢啦。所以我預感對於正宗粵語嚟講，最大嘅威脅就係嗰啲北方人講嘅塑料粵語，就好似陳偉霆喺綜藝節目入邊講咁樣，佢一個正宗粵語嘅人係講唔通嘅，反而嗰啲塑料粵語嘅北方人，佢哋之間可以互相溝通，而佢哋比我哋更加積極、更加進取，而且數量更加多。
最恐怖嘅後果就係呢啲塑料粵語已經開始正式咁樣入侵呢個正常講嘅正宗粵語。例如話嗰啲 AI 粵語係處理唔到多音字，或者係有啲文讀同埋白讀嘅差別。即係我聽得最多嘅就係飲料，佢會讀成飲料，即係我哋會理解成為嚇飲料咁樣，但係佢哋係覺得唔係咁咯，冇問題㗎。如果我哋嘅下一代好不幸地將呢個 AI 嘅讀音理解成為一個正確嘅讀音嘅時候呢，咁就下一代都只能夠飲料啦。去到最後呢，我想講嘅就係有時候咩都唔好做，就係最大嘅幫忙。